好啦，今日2025年4月10號，好耐冇行山啦，我終於嚟行下山啦。我哋而家喺邊呢？就喺14號嘅巴士總站赤柱監獄赤柱炮台嗰個站啊！我哋今日好耐冇行嘅斜炮頂，好，呢度就係監獄啦。好啦，斜炮頂就喺個赤柱監獄隔離呢個位上。而家就3點正啊，起步應該1個鐘頭唔使，半個鐘頭行到上去嘅啦，所以應該好快。哇，好耐冇上嚟啦，條路都唔記得咗點行啦。好，直上啦，呢條樓梯咧，一上咧就上到去斜炮頂個標高柱嗰度嘅。哇，好耐冇嚟啊，估唔到咧〜條路已經難到咧，好似唔係路咁樣啊！直頭同條山都冇咩分別啊！真係太耐冇嚟啦，小心地下嗰啲鐵通啊、牙叉啊開晒咗，一陣落嗰陣時真係要小心啲。好啦，行咗10分鐘，呢個就斜炮頂個標高柱啦。呢個發射站呢個標高柱，西遊實就呢度落啦，跟住向下行啦，睇下有冇咁斜先嚇。好啦，唞完一陣間，咁就唯一呢靠標高柱右手邊嗰條路啦。咁呢度有個啲山勢竹林啊，我出嚟嗰陣時咧，係好開揚嘅，乜都冇嘅。嗱，就會出到呢度啦。嗱，呢度咧，我就話好線咧落嚟嗰度咧，線到 PK 嗰個最線就係呢個位啦。但係落到呢度咧就唔難嘅。呢個就見到個海景啦。今日個天都唔錯喎，幾靚嚇。好，就由呢度行啦。開咗條新路咧，就唔使咁樣瀡落去咁斜啦。呢度條咧開咗條新路啦，有人。跟住下邊咧就赤柱監獄啦。對面嗰個位咧就龜背灣啦。哇！呢個位好靚啊，呢個位。嗱，各位睇呢度幾斜，我哋就呢度落嚟嘅啦。不過今日個天真係好靚啊，啲雲你睇下。不過落呢度真係要量力而為啊！呢度真係有啲難度啊。好，跟住呢度咧，開咗條繩幫助下咯，叫做，不過都唔可以太易大條繩啦。好，出邊嘅風景就係咁啦。好啦，我哋沿絲帶行啦，呢度係條絲帶啦，直行啦，就到西遊石噶啦。好啦，又越過高山，又越過谷啊！呢度咧，呢度落咧係好難落嘅，要爬落去咧。跟住咧，下邊呢個咧見到個頂嗰個就西遊石啦。落埋呢度少少就到啦，終於都行完啦。好，繼續間巴低。好啦，終於嚟到個西遊石啦。你睇下。非常之靚嘅呢個西遊石，夠薑就可以爬埋上去添啊！睇個天色幾靚，好耐冇嚟啦，好靚個天色。
好啦，而家5點正，影咗個 time lapse， 跟住就收工啦。而家上邊啲魚鱗幾靚，好啦，睇下行一條新路啊，定係行原路翻去啦。好，而家沿路上翻去先。好啦，拜拜啦，西牛石，再見。好啦。而家係5點正啊！頭先係52分行嘅，而家俾你睇條路都算幾艱辛。睇到流沙水石路線，度直上，要爬㗎，爬上爬落，跟住啲絲帶行就冇錯啦，係咪？我哋行新路定行舊路啊？舊路就喺下邊嗰度行過嘅，呢條新路就呢度直上。新舊路差唔多咋嘛？一條上路，一條下路，好車啊！爬石啊又要，得唔得？睇住腳表都係冇辦法。冇力啊你，膝頭哥冇力啊！趌起身先，個電話驚你。喂，唔好行住，拎呢個。搞掂，俾翻我啦。哇！呢度真係上山頂噶咯喎。係，有條新路啊，橙色絲帶。望下呢個景，哇！魚鱗雲啊，超靚。好，繼續。真係好耐冇行山啦，都有大半年啦，差咗個感覺。不過今日嘅裝備係爭啲嘅。絲帶，橙色絲帶。呢條咪就會應該平少少喎。係啦。你咪使揾支腳架俾你撩一撩佢啊！我有啊，俾我支腳架你撩啊！呢度咁密質質，梗係啦。即係攞支腳架嚟撩撩佢啊！以為呢一排食啊！好。好啦，5點17分，終於行翻落嚟啦。行咗2個鐘頭零17分鐘，行翻呢度搭翻14號巴士啦。咁今日嘅行程就完啦。2個鐘啦，加完1個鐘頭time lapse。好啦，上車走得，呢架車就係啦，拜拜。